Hello，大家好。嗱，今日咧我嚟到福田口岸呢度啊，因為近排咧都好多朋友仔啦，都揾一啲嘅口岸嘅物業啊。咁福田口岸附近咧非常之少嘅一個新嘅住宅樓盤啦。咁我哋環顧下四周先啦。由口岸行過嚟嘅話咧，其實最近咧就係對面呢個啦，呢個橙地色呢個咧，呢個就係一個舊樓嚟嘅，呢個叫海耀華城。咁差唔多25年嘅樓齡噶啦。而家講緊個二手嘅均價咧，大概就5萬蚊左右啦。嗱，跟住咧佢後邊咧係有一個咧新樓盤嘅，呢個叫河套公館。河套公館咧就係屬於係一個人才房嚟嘅，即係意思係咩咧？你要有特定嘅資格啦，同埋要有深圳嘅社保啦，你先至可以買得到呢個單位啊。咁簡單嚟講，香港人暫時係買唔到呢一個河套公館噶啦。嗱，跟住仲有一個，嗱呢個咧亦都係口岸附近咧唯一一個咧就係現樓嘅住宅新盤，70年產權嘅嘉福華爾登。咁佢係一個高層嘅建築，亦都係咧一個純住宅嘅產品嚟嘅。咁我哋琴晚都係啱啱收到發展商嘅通知嘅啫，佢就話而家有啲85平方啦，同埋一隻咧125平方咧，啱啱又做咗特價，足足咧就減咗50萬啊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日專登就嚟過嚟咧了解下呢個情況。咁而家即刻上去咧，同大家睇咗嗰啲特價戶型先。嗱，我哋而家上嚟咧睇第一個戶型啦，佢呢個係屬於係一個85平方嘅一個單位嚟噶。咁發展商咧佢係無批交付啦。咁我哋而家睇呢個示範單位咧，大家可以作為一個咧參考下。咁佢嘅裝修，咁佢呢個戶型咧可以做2房或者3房。咁而家呢個示範單位咧，我哋係做咗一個2房嘅設計嘅。咁入到嚟門口啦，我哋呢個方向咧就係我哋廚房成個空間喺呢個位置咯。咁呢邊亦都會有一個咧就嵌入式嘅雪櫃位咯。咁裏邊咧都幾深嘅，佢呢個廚房都做得幾深。咁裏邊可以擺埋洗衣機啦。仲有一個咧非常之大嘅一個窗喺嗰邊啦，咁亦都可以做到明火煮食咧呢個位置。嗱，跟住咧就係我哋一個咧廁所嘅一個位置啦，洗手間。咁佢做咗一個3段式分離嘅一個設計啦，洗手盤就做咗喺出邊嘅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鞋櫃嘅位置咯。咁我哋入到嚟咧就係大家可以望下，成個餐廳客廳佢係一體化嘅設計嚟嘅。開間咧，成個客廳嘅開間都去到3.6米，好寬闊嘅呢個位置啊。咁如果你做第3個房間咧，就可以喺呢個位置咧做少少嘅改動，喺呢個位咧都可以做翻一個房間嘅。佢呢度咧就係第一個房，設計師就設計咗呢個空間啦，咁都相當大，可以擺到雙人床、擺到衣櫃同埋呢個咧台喺呢邊嘅。係啦，跟住我哋嚟望一望咧，我哋客廳成個景觀朝向啦。嗱，咁我哋望落去咧就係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咧口岸嘅方向嚟嘅。遠處咧就見到我哋嘅皇崗口岸啦，而家起緊嗰個咧就係最大嘅口岸商場啦。咁另外往右手邊呢邊少少啦，咁我哋亦都望到我哋一個福田口岸啦。咁講緊我哋落樓步行過去5分鐘咧，就已經咧就係我哋一個福田口岸嘅方向嚟噶啦。OK， 嗱，第二個房間咧就會喺呢邊啦。OK， 呢個咧房間咧亦都相當大，都係擺到雙人床、擺到衣櫃嘅。景觀朝向咧一樣啦，都係望落去咧就係我哋一個福田口岸嘅一個方向嚟噶啦。咁講緊而家呢個85平方咧，佢都係做緊特價啦。總價咧講緊580萬啦，首期1.5成係87萬，月供咧約莫係21,000蚊左右啦。跟住仲有咧一個戶型125平方都係做特價，佢仲做咗2個設計嘅。咁我哋即刻同大家去睇埋呢一個咧戶型咧係125個平方啦。咁佢有一個咧4房2衛嘅一個設計啦。咁啱啱又減咗價啦。咁對上嗰次咧，我哋嚟拍嘅時候咧，呢個同一個戶型咧講嘅係830萬啦，無批交付啦。咁而家咧減咗50萬，講緊780萬嘅啫。呢個樓盤原先佢都係無批交付嘅。而家我哋眼見到嘅咧呢個示範單位咧，我哋可以參考下佢嗰個裝修設計啦。咁入到嚟首先就係呢一組鞋櫃啦。咁大家可以望望，咁佢全新嘅呢個樣板間設計咧非常之靚嘅。咁呢邊亦都係一組咧餐邊櫃喺呢個位置啦。咁上邊亦都可以擺下啲裝飾品啦。餐廳嘅位置擺咗張咧原木風嘅一個長餐台喺呢度。成個廚房咧佢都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設計咯。上下嘅櫥櫃啦，3件套啦，連埋個洗衣機佢都放咗喺度啊。裏邊咧亦都會有一間咧，呢間叫工人房，設計咗喺呢個位置。雪櫃咧佢就做咗個內嵌式嘅設計啦，就喺呢度啦。相當之巧妙啊呢個設計啊，非常之慳位。就客廳嘅位置咧，成個開間咧就去到3.6米噶啦，呢度非常之寬闊噶。我哋嘅朝向咧呢邊係朝南向。因為福田口岸咧就喺我哋嘅樓下啦，呢個樓盤非常之近口岸。講緊我哋步行過去咧5分鐘嘅時間咧，就可以喺福田口岸過關翻香港噶啦，行路就 OK 噶啦。地段嚟講咧非常之方便啦，因為呢啲屬於真正嘅口岸物業啦。嚟到正區嘅部分啦，呢個咧就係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。OK， 繼工人房之後咧，呢個咧就係第2個房間嚟嘅，喺呢個位置。OK， 第3間房就係呢度啦。呢間會稍為會大些少啦，亦都係客房嚟嘅，擺到雙人床、衣櫃咯。跟住就嚟到我哋一個主人套房嘅空間。呢個咧就係洗手間咧，亦都係乾濕分離。洗手間呢個空間相當大。
咁喺我哋呢個洗手間呢邊望落去咧，就會見到我哋全新嘅一個皇崗口岸啦。咁嗰度亦都會有一個口岸商場咧，係全深圳最大嘅一個口岸商場嚟嘅。咁而家咧就進行緊一個翻新嘅工程啦。OK，咁啊跟住嚟到我哋嘅寢區。咁啊125平方嘅主人房個寢區亦都相當大啊，米半嘅雙人床，三邊落床成個效果，嗰邊可以做到衣櫃啦。咁景觀朝向一樣噶啦，我哋呢邊朝南向啊，望翻香港啦，對面咧其實就係我哋嘅粉嶺上水嘅一個方向，樓下咧就係我哋嘅福田口岸。咁啊講緊總價咧係780萬啦，咁啊首期就1.5成啦，就係117萬，月供咧約莫咧係28,500蚊左右。咁仲有另一種嘅設計，我哋繼續去睇埋。嗱，咁我哋最後咧嚟到呢一套咧，都係125個平方啦。咁我哋睇睇佢另外一種咧一個裝修嘅設計咯。咁啊，毛坯交付噶啦。咁啊，交福華爾登啊呢個樓盤啊，我哋入到嚟望一望先。咁呢個設計師咧另一個風格，咁就係呢個。咁入到嚟我哋嘅右手邊呢個位置咧，就會係佢一個廚房成個空間啦。咁啊，廚房裏邊咧其實原先咧就係一個生活露台嘅位置嚟嘅。咁佢就改咗做咧類似一個書房嘅設計，可以坐喺度飲下咖啡、睇下書，亦都相當舒服。咁呢個咧係一個中島嘅設計啦。咁呢邊亦都做咗一做咧，就餐邊櫃，咁你去擺下咖啡機啊，可以擺下啲杯啊，咁喺呢個位置咯。咁中間沿住咧就放咗一張長餐台喺呢度嘅。咁客廳同埋餐廳咧，佢開間係統一嘅，去到3.6米嘅。咁我開間係絕對係足夠噶啦。咁我哋個客廳咧個景觀朝向呢一樣係朝南向。咁望落去咧就係我哋嘅福田口岸嚟噶啦。咁同埋可以望到河景。咁對面咧就係我哋一個粉嶺上水嘅一個位置啦。OK， 跟住我哋再嚟睇睇佢成個靜區嘅佈局啦。咁同頭先嗰間唔同嘅咧，就係呢個位置啦。咁佢有設計咗做一個2間嘅兒童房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小朋友多嘅話咧，咁可以不妨考慮下用呢個設計啦。咁另外第3個客房喺呢度啦，呢間都相當大嘅呢個空間啊，擺到雙人床，擺到衣櫃，擺到梳妝台。OK 嗱，跟住咧我哋嚟望一望呢個工位啦。咁亦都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設計，相當大嘅呢個洗手間。咁裏面咧，我哋可以望到咧，咁呢邊咧就係潮西嘅。咁啊，潮西呢個方向咧，就係我哋直接係我哋深圳灣成個海景咧都望到晒噶啦。咁亦都望到晒我哋一個春筍啦，成個深圳灣啦，全部望到晒。咁呢個咧係可以望到海景，亦都可以望到我哋朝南嘅一個河景，同埋我哋嘅福田口岸嘅景觀。嗱，跟住入到嚟就係主人套房啦。咁啊，會有洗手間啦喺呢個位置啦。咁啊，佢做咗一個咧就係步入式嘅一個衣櫃啦，我哋叫做衣帽間啦，咁樣啦，都幾好嘅呢個設計啊。咁呢邊有個梳妝台，嗱咁啊床咧都係米半嘅雙人床。OK，咁啊主人房嘅景觀朝向同樣都係朝南向，望翻我哋一個咧就係福田口岸嗰邊嗰個方向噶啦。咁啊價錢都係一樣噶，780萬咧係呢個單位嘅起步價啦，首期1.5成就係117萬，月供咧約莫係28,500蚊。OK， 跟住落翻去咧同大家做翻個簡單嘅總結啦。嗱，咁我哋示範單位就睇完啦。咁啊，呢度咧係同大家咧講講啦。如果大家想喺深圳揾一啲口岸嘅物業啦，嗱，特別係福田口岸，你想揾一啲純住宅嘅產品咧，其實係好少好少嘅。咁你一行出嚟，大家見到嘅咧，講緊新樓下咁啊，大家行出嚟見到，可能往左手邊一睇，就會見到有一棟咧好高嘅金色嘅建築物啦。咁呢棟咧就係我哋今日睇到嗰個樓盤啦。呢一個樓盤叫嘉福華爾登啦。咁佢屬於係一個70年產權嘅一個咧純住宅嘅物業嚟嘅。咁另外有一個咧，大家可能出咗關之後見到佢起緊嗰個咧，叫做河套公館咧。咁嗰個會特別少少噶啦。咁嗰個佢係屬於一個人才房，即係你要有特定嘅資格啦，要有深圳嘅社保啦，咁你先至可以買得到嘅。咁嗰個一般香港人係買唔到噶啦嗰個。咁另外喺關口，我哋一出福田口岸，一出就會見到對面有一個舊樓啦，橙色嗰幾棟啦。咁嗰個係海悅華城啦。咁可以對比下嘅，因為嗰度都25年嘅樓齡啦。咁而家講緊嗰個二手嘅單價咧，約莫係5萬蚊左右啦。咁比較殘舊少少啦，嗰啲舊樓。咁啊，今次嚟拍同我哋上次嚟拍嘉福華爾登啦，咁最大個分別咧就係嗰個價錢咧又減咗。上次嚟拍咧，我哋嗰集出到嚟個價錢約莫係75,000蚊左右嘅單價啦。咁而家今集咧，佢講緊125平方嗰啲單位咧，圍翻個單價最平咧去到62,000幾。咁按總價計咧，足足減咗50萬，係啦，50萬嚇。咁啊，我亦都講講咧，我自己個人咧對呢個樓盤嘅一啲嘅睇法啦。咁我諗佢呢個樓盤一大嘅賣點咧，首先就係個地段同埋個交通啦。呢度咧正正就係一個咧就雙口岸嘅一個物業嚟嘅。我哋落樓步行咧，已經就可以行到去我哋嘅福田口岸啦。講緊你過關翻香港嘅話，相當方便啦。你可以搭一個站嘅車就可以去到上水啦。你搭巴士半個鐘可以去到元朗。咁你亦都可以搭半個鐘嘅地鐵咧，你可以去到沙田。咁啊，相當方便嘅。咁啊，適合啲咧每日咧往返通勤
香港同埋內地嘅朋友，你喺香港做嘢，深圳住亦都冇問題嘅呢啲，因為佢係單純咧就係一個口岸嘅物業，步行就可以翻到你屋企嘅。咁另外一個口岸咧就係我哋嘅皇崗口岸啦，你亦都可以步行過去我哋嘅皇崗口岸啦。咁嗰度咧嚟緊即將會有一個咧全深圳最大嘅口岸商場，係啦。咁所以兩大口岸咧就喺你屋企樓下，咁佢地段嚟講咧真係非常之好嘅呢個位置。咁佢附近嗰個生活配套咧亦都相當方便啦，因為喺呢個樓盤你向後方行就已經係我哋水圍啦，同埋皇崗村嘅方向。咁你要落到去咧去飲飲食食啊，去買嘢啦，去行商場啦，咁後邊基本上就齊晒㗎啦。咁嚟緊仲有一個最新最大嘅一個口岸商場，你亦都可以行嘅。咁所以佢呢度附近嗰個商業配套、民生配套係相當之齊嘅。係啦，咁啊，因為近期都比較多朋友仔咧，佢哋係想揾一啲咧就福田口岸附近嘅一啲嘅住宅啦。咁係我哋都幫佢做過啲資料搜集，其實就相當之少喺福田口岸一啲新嘅住宅產品啦。咁如果喺福田口岸嚟講咧，咁就係兩個盤咧。第一個盤就係我哋今日睇呢個啦。咁啊，嘉福華爾登，咁啊單價咧而家最平咧就做到62,000零蚊嘅啫。咁另外仲有一個咧，可能步行過去要10零分鐘嘅咧，盛漢灣上國際啦。咁佢單價會再貴少少嘅，約莫就11萬啦，咁上下咧嗰個單價啦。咁啊，另外皇崗口岸咧，亦都有兩個新樓盤。第一個咧就係卓越萬悦啦，咁我哋之前都拍過一輯噶啦，咁都係95000至到10萬蚊起步嘅一個單價啦，咁都相當貴嘅呢個樓盤啦。咁第二個咧就係新天石下名苑，呢個會舊少少，但係個單價依然都去到9萬起步嘅。咁所以喺口岸附近嘅物業咧，佢個單價亦都相當之高嘅。咁但係今日我哋睇呢個嘉福華爾登啦，咁佢地段優勢、交通各樣嘢咧，就都非常之好，咁我諗唯一一個缺點咧就係佢係屬於一棟單棟式嘅一個建築物啦。咁你如果你有需要即係中意嗰啲花園小區啊、泳池嗰啲咧，暫時佢就欠奉嘅。可能你要去到周邊嗰啲咧，用翻啲健身室啊，係啦，泳池咧用翻周邊嘅一啲嘅配套啦，咁樣先至可以咯。咁我諗呢個咧就係佢唯一一個缺點啦。係啦，咁如果大家對口岸咪有興趣嘅，或者你覺得今日呢個樓盤睇完之後都覺得都唔錯喎，都想過嚟現場了解下嘅話咧，都可以直接打電話俾我，我帶大家過嚟親身過嚟了解下。咁啊出咗關步行就可以到呢個樓盤噶啦。OK，咁有興趣嘅話就直接俾電話我咯。咁啊下集再同大家介紹咧深圳嘅優質筍盤啦。拜拜。